嚟到《出師表》嘅第6段啦，你見到第6段非常之長啊，就知道呢一段應該都比較複雜，亦都係呢篇文章嘅重點嚟嘅。我哋喺第1段見到諸葛亮一開始就分析咗國家嘅形勢，有一個唔好嘅形勢就係先帝已經過咗身，已經駕崩，而自己嘅國家蜀國亦都係最弱嘅，國力疲乏。但係我哋亦都有一啲嘅有利嘅因素，例如我哋嘅臣子都非常之忠心，希望可以報答翻先帝。喺第2段，我哋見到諸葛亮批評，用一種間接嘅方法批評我哋嘅後主劉禪，就係唔去聽其他人嘅意見。第3段見到諸葛亮仍然喺度間接咁批評緊劉禪，我哋嘅後主，佢係賞罰不一，對待皇宮同埋丞相府有唔同嘅賞罰嘅制度。諸葛亮亦都表達到希望唔同嘅部門嘅官員都可以得到一個公平公正嘅對待。喺第4段，我哋見到提及郭由之、費禕、董允、向寵呢一啲人名，就係諸葛亮希望後主可以多聽呢啲唔同人嘅說話，聽一啲好嘅、善良嘅、忠心嘅大臣嘅勸諫。第5段，諸葛亮借佢同先帝劉備嘅一啲討論，間接批評後主劉禪係親近小人，遠離賢臣。以上就係我哋之前講過嘅內容。去到第6段啦，比較長嘅內容啦，你會見到無端端諸葛亮由講一啲國家嘅大事，就會變為講個人嘅發展、個人嘅背景，咁有啲特別啊！我哋睇睇。臣本布衣，躬耕於南陽。臣即係諸葛亮，我本來就係着布嘅衫。咩人會着布嘅衫啊？就係平民就會着布嘅衫。呢度用布衣係用咗一個借代嘅手法。有錢人、達官貴人、貴族係着絲綢，一般嘅平民百姓係着布嘅衫嘅，因此布衣係借代咗平民。躬耕於南陽，喺南陽呢一笪鄉下嘅地方嗰度咧，耕田啊，親自耕田。躬係解親自，耕係耕田，親自耕種。苟存性命於亂世，東漢末年啦，群雄並起，三國咁就有嗰啲嘅袁術啊、袁紹啊、董卓啊，後尾就有曹操啊、孫堅啊、江東咁樣呢啲父子，七國咁亂打仗啦，咁所以喺呢個亂世裏面咧，只係求苟存性命，勉強咁保存自己嘅性命，都不求活得有尊嚴，都不求出人頭地，不求聞達於諸侯。聞達聞即係聽聞咧，唔係追求喺諸侯之間揚名立。諸葛亮講到啦，即使我出身係咁卑微，令到我哋諗起，咦？好似我哋認識嘅另外一位人物就叫做藺相如，亦都係出身卑微，後尾備受重用啦。諸葛亮就講到，哇！我出身咁卑微，但係先帝不以臣，唔會因為我出身咧咁卑微，見識咁淺薄而無視自己，反而三顧臣於草廬之中。3次去，大家都知道啦，三顧草廬。三顧草廬就係一個好著名嘅故事啊，講緊劉備為咗去請諸葛亮出山幫助自己咧，3次去諸葛亮住喺嗰個咁鄉下嘅草廬裏面咧揾諸葛亮，到最後諸葛亮就俾劉備嘅誠意感動。三顧臣於草廬之中，諮臣以當世之事。諮係解諮詢咁解。佢嚟到呢一笪咁鄉下嘅地方咧，就去詢問我對天下大事嘅睇法啦。咁呢一度係第2個部分，第6段嘅第2個部分。既然我出身咁卑微，先帝亦都咁看重自己，我就對佢非常之感激咯，由是感激，遂許先帝以驅馳。於是我就許諾啊，答應先帝，就為佢奔走效勞啦。後值傾覆，受任於敗軍之際，奉命於危難之中。我哋都知道魏蜀吳3個國家裏面，蜀國就係最弱嘅國家。蜀國當時一直都係俾魏國曹操
係追住嚟打嘅。咁當時係未有，即係可能即係後來先至有魏國啦。咁但係當時曹操嘅勢力係一直咧追住劉備嚟打嘅。咁所以當諸葛亮係接受任命嘅時候咧，劉備嘅陣營係打敗緊仗，受任於敗軍之際啊。後來先帝兵敗啦，喺敗軍之時咧，我係接受任務，奉命於危難之間，喺危難裏面咧接受任命啦。計落都已經咧，從嗰陣時起咧已經有21年。呢一度佢係喺無意之間透露自己原來已經跟咗劉備有21年。話俾你聽，其實我經驗非常之好，好有資格㗎。我同你爸爸劉備都非常之熟㗎，咁樣我亦都為呢個我哋嘅陣營蜀國咧係付出咗好多嘅。打敗仗嗰陣時就係靠我咧係去接手啦。先帝之臣謹慎啊，故臨崩忌臣以大事也。先帝劉備知道我行事謹慎，所以當佢就嚟死嘅時候，喺白帝城就嚟駕崩嘅時候咧，就將國家嘅大事交託俾臣，亦都即係我啦。受命以來，夙夜憂嘆啊！夙夜憂嘆，大家可能聽過有一啲講法啊，叫夙願啊。OK， 咁咩叫夙願咧？夙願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受命以來，夙夜憂嘆。我接受任命以嚟啊，日日夜夜都係憂慮嘆息啊，咁樣恐託付不效，以傷先帝之名。既然先帝劉備俾咗一個咁樣嘅任務我啦，我就好擔心自己會唔會做得唔好呢？令到先帝嘅重託不能夠實現，不效啊，即係不能夠實現，冇見到成效，以傷先帝之名。哇！先帝咁英明咁聖明，如果佢將佢嘅任務交託俾我，而我做唔到，咪會損害到佢嘅性命咯。呢啲都有少少擦鞋嘅成分啦。我驚我做唔到嘢，唔係因為驚我自己渣，而係驚我做唔到咧，連累咗皇帝你嘅英明啊咁樣。故5月到勞，好，呢度咧係有一個新嘅部分。故5月到勞，深入不毛。為咗令到先帝嘅願望可以達成，我就5月嘅時候率兵渡過澇水呢笪地方，深入不毛。深入呢個咧不毛之地，毛係草啊，不毛即係條草都唔生嘅地方。係借代一個蠻荒嘅之地，去到蜀國嘅蠻荒之地嗰度有一啲嘅我哋叫做少數民族啊。咁嗰啲少數民族咧就一直都係不滿意蜀國嘅管治嘅。咁啊，於是5月嘅時候，諸葛亮就帶大軍去到嗰個咁樣嘅鄉下地方，咁就南方已定，兵甲已足，係去平定南方嘅叛亂咧。咁而家南方嘅叛亂已經係平定咗啦，軍隊嘅武器裝備兵甲啊，係武器裝備，亦都係已經足夠啦。喺呢個時候，我哋有咁多有利嘅因素，應該獎賞同埋統率獎率三軍，統領三軍，北定中原，北伐去平定中原。中原呢度咧，主要係講緊由魏國佔領嘅土地，亦都即係曹操啊、曹丕咧，其實應該讀曹操嘅，唔係應該讀曹操嘅，咁但係冇所謂啦。好，庶竭勞頓，揚除艱險。咁大家咧都學過呢個字啦，喺勸學裡面就係解一個劣馬。庶竭勞頓，咁就解嘅意思。邊個係勞頓咧？邊個係隻劣馬咧？就係諸葛亮謙稱自己，願意竭盡自己平庸嘅才能啦。咁我哋都知道劣馬個勞就係解平庸咁解嘅。揚除艱險，就剷除呢一個艱險嘅曹國啦。興復漢室，還於舊都，復興大漢嘅王朝，係將搬翻去原本嘅首都啦。咁當時蜀國嘅首都咧就係喺四川嘅益州啦。咁就佢哋認為咧自己嘅漢朝嘅領土咧係被侵佔嘅。咁啊，所以如果佢可以成功咁樣北伐，就可以復興漢室，還翻去舊嘅首都啦。此臣所以報先帝，以忠帝陛下之職分也。呢個就係臣用嚟去報答先帝，並且係盡忠
陛下嘅盡職責本分啦。諸葛亮喺呢一度認為自己嘅本分就係帶領佢哋軍隊去北伐，復興漢室。下一句就話：至於斟酌選益，盡盡忠言啊，則由之備依董允之任也。呢個係我嘅責任。至於喺政事上面嘅斟酌，點樣去權衡利害得失啦，選益，選就係一啲即係取捨，選即係去捨棄一啲嘅政策啦，國家嘅政策要有所取捨啦，咁啊，同埋去毫無保留咁樣盡獻佢嘅意見。咁邊個負責咧？就係由葛由之、備依、董允呢啲人咧嘅責任啦。喺呢度第六段，我哋見到諸葛亮用咗大量嘅篇幅講自己出身低微啦，自己係點樣去感激先帝啦，多謝先帝睇得起佢啦。咁呢一個咧喺成篇文章裏面都係非常之重要。咁我哋會喺課文分析嗰度咧係去詳細咁樣講解嘅。咁但係大家記得啦，第六段嘅重點就係諸葛亮介紹自己嘅出身係幾咁卑微，係幾咁感激呢一個先帝睇得起佢，咁嘅幾咁希望咧可以盡忠去報答先帝啦。好，我哋去到最後一段第七段，短短地，願陛下託臣以討賊，興復之效。其實成篇文章咧，主要就係諸葛亮喺出師，亦都即係喺派遣軍隊出去打仗作戰之前咧，寫俾劉禪嘅，亦都希望劉禪可以信任佢，希望後主可以信任佢帶領呢一支軍隊。因此最後就講到啦，希望陛下可以將呢一個討賊、討伐逆賊嘅任務係交託俾我諸葛亮。不效，如果冇成效嘅，就治臣之罪，就懲罰我啦，咁啊，以告先帝之靈，以去祭告先帝在天之靈。先帝託咗一個咁嘅任務俾我，如果我做唔到，你就懲罰我，咁樣先至可以同先帝劉備有一個交代啊。若無興德之言，則責由之依允之嘛。如果冇一啲發揚聖德嘅言論，即係冇一啲盡忠嘅一啲忠言，我哋成日話忠言逆耳啊。如果冇一啲忠心係嘅勸諫，就要去怪責葛由之、備依、董允呢啲人咧，佢哋嘅怠慢啦。我哋見到咧，諸葛亮再一次用佢嘅語言藝術啊，其實無端端好地地做乜要鬧呢一堆嘅群臣咧？其實佢唔係想鬧呢啲嘅臣子嘅，佢想指桑罵槐。如果佢哋講唔到一啲盡忠嘅言論，你就怪佢哋，其實係暗示緊你應該聽佢哋講嘢。但係無奈諸葛亮係作為臣子，作為臣下，佢係唔可以無端端去鬧個皇帝嘅，因此就借指桑罵槐，咁啊借去鬧啲臣子咧，去提醒後主劉禪要聽佢哋嘅意見啦，以彰其咎，就會去責罵呢一啲嘅葛由之啊、備依啊、董允呢啲嘅臣子咧，係去彰顯佢哋嘅過失啊。最後啦，陛下逆而自謀，以知取善道。最後咧就都要直接咁樣批評一下後主啦，驚後主太蠢啊，聽唔明啊，咁就你亦都要自己好好咁樣謀劃啊，自己好好嘅反思啦，去支取治國嘅良策，咁啊聽唔同嘅人嘅正確嘅言論，策立雅言，正確嘅言論，時時都要記得先帝嘅遺訓，深追先帝遺詔。臣不勝受恩感激。大家睇戲嘅時候咧，都好多古裝劇咧，不勝酒力啊，咁樣可能聽過飲酒啊，即係飲唔落啦，即係不勝酒力啦，咁樣或者不勝酒力，即係講即係太多不勝感恩，不勝受恩感激咧，即係感激咧係不盡，太多嗰啲嘅酒力，嗰啲酒咧係太多，我已經承受唔住啊，咁樣。今當遠離，臨表涕泣，不知所言。好啦，我而家咧已經要帶隊去打仗啦，咁啊臨走之前咧就真係感動到流眼淚啊，不知所言，唔知道都唔知自己講緊乜。
其實我哋見到上面嘅第1至第7段有好多咧間接批評劉禪嘅言論，咁佢都驚咧會唔會劉禪會唔高興啊？最後就講一句，我都真係激動得滯，即係講到喊都唔知自己講咗啲乜。希望咧就用一個咁樣嘅方法咧係去劉禪咧即係理解諒解。就算劉禪佢真係講咗一啲嘢得罪劉禪，希望咧都可以得到劉禪嘅諒解。我真係亂講嘢啊，唔好意思啊咁樣。好，我哋見到第1至第7段啦，就係出師表嘅呢一個語譯，咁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幫我哋將一啲重點嘅詞語咧係記低佢。多謝晒。